嗰間酒店咧，就差唔多朝夜最高級間酒店。我呢間又係啊，最高級興華大國啊！最大酒店。興華國際係啊，嗰間房間好大間。呢間舊啲喎，我哋住嗰間係咪新啲咧？翻親過啊！嗰間新過你嗰間嘅。係咩？呢間新過？你嗰間裝修過。哦，之前都柴。係啊，都係冇錯講啦，佢重新裝修。呢條情人路有幾多公里啊20嗰度啫嘛。 30公里啊30係啊，一路行到唐家情侶嗰個咩啊？石橋島嗰度，30公里咁上下。30公里。嗰啲內地嗰啲人嚟到嗰度啊，好興奮嘅，佢未見過大海啊，去到嗰度啊，好興奮。嗱，對面嗰度就澳門啊，嗱嗰啲咧，嗰度澳門啊？係嗱嗰個你出嚟嘅廣州，係咪啦？前面嗰度拍咗啲影相。整容啊！嗰啲叫海怡半島，就係